呢個車房咧可以泊到3至4部車嘅。呢個係 A4 型加州花園高樓底嘅客廳，建築面積2021尺，實用面積1371尺。花園面積有600尺。A4 咧就半獨立屋嚟嘅，側邊有個 sidewalk 可以通到前邊嗰個街，去到個車房嗰度嘅。呢個 sidewalk 咧就一般啦，唔係太闊嘅，咁變咗個花園咧就唔會太細嘅。A 型咧地下係冇洗手間㗎，全部 A 型都係嘅。客廳同飯廳係分開嘅，第一層係客廳嘅話，樓上就係飯廳。咁行到半路呢度咧，佢就喺度做咗個露台，可以望到自己嘅客廳嘅。飯廳呢度咧就有個廚房同埋有個洗手間，望翻去外街啦。佢又改咗開放式廚房嘅。呢邊咧就係泊車入嚟嗰邊嘅方向嘅。半獨立屋 A4 型咧，側邊就有個洗手間嘅。加州咧，無論花園同豪苑咧，所有洗手間都係有窗嘅。離開個飯廳之後咧，上面就係睡房層啦。全屋有3個睡房嘅。第一個咧就係套房，呢個套房咧有150尺嘅，唔計嗰個洗手間同露台。景觀咧就望翻去自己嘅後花園嘅。呢個單位除咗嗰個廚房做咗開放式之外，同埋嗰個客廳半路咧做咗個露台咧，全屋咧都係原裝嘅。3個睡房咧就有2個睡房係有露台嘅。呢個主人房咧有個露台之外咧，仲有個細睡房都係有露台噶。上到呢一層咧就有2個睡房同埋1個浴室。呢個浴室咧就全原裝嘅，你睇佢個間隔設計同埋啲瓷磚咧，個天花嗰個隔窗咧都係原裝嘅。地板啊、樓梯啊都係嘅。呢一個睡房咧就有一個凹入去嘅衣櫃位嘅，兩邊嘅景觀咧都係望翻去泊車入嚟嗰邊嘅方向。隔離呢個睡房咧就有個露台嘅。呢個單位入伙年期咧1994年8月嘅，而呢個業主咧就喺1996年10月一手買入嘅，計到今年2025年咧佢就揸咗29年噶啦。再上就2個天台嘅，一個高一個低，一前一後嘅。而家呢個天台下邊咧就係主人房嚟嘅，咁所以佢望翻嘅景觀咧就係望翻自己後花園嗰邊。呢度睇到個花園嘅形狀，側邊個 sidewalk 都睇到嘅。再上咧就最高個天台噶啦，最高個天台咧樓下咧就係嗰2個細睡房。就向翻去街嗰邊，泊車入嚟嗰邊嘅方向。嗱，而呢個窗嘅位置啊，抽線呢個位咧，就係下邊嗰個浴室嗰個天窗啦。所以咧，所有洗手間都係有窗嘅。好多謝你睇我個視頻啊！有興趣嘅記得揾我啊！拜拜。希望你為呢條片點個讚、分享及訂閱我個頻道。多謝晒，拜拜。